大家好，我係2A 班嘅趙柏琪，我今日想介紹我嘅成長記錄冊。我未夠1歲，我爹哋媽咪帶咗我去爬行比賽，爬下，但係我屋企人叫極我都唔知道要行。最尾我拎咗最尾嘅名次，但係唔緊要喎，遲啲我都之前我都仲有參加，跟住我1歲我就自己學會行路咯，行下有時會跌低，哎呀！但係我自己都識起翻身。2歲我去咗澤士多啤梨，我第一次澤士多啤梨。3歲我行咗上去馬鞍山，嘻嘻，我大部分都係爸爸抱我嘅，嘻嘻嘻嘻。我4歲我參加咗 Halloween， 第一次去 Halloween， 我覺得好開心啊。5歲我去咗九龍塘嗰度參加咗聖誕節溜冰表演，我同我啲同學仔玩得好開心啊！溜冰同學。我6歲我去咗成都嗰度，我同我屋企人一齊去咗成都，同我爺爺嫲嫲啦、爹哋媽咪，跟住我仲買咗隻小熊貓啊！呢隻就係我買咗嘅小紅包，可唔可愛呀？跟住我就7歲啦，我7歲就同媽咪喺屋企整蛋糕，我覺得好開心啊！呢幾年嚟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多謝大家欣賞。